係講網友嚇，呢條片係講滴露嘅一個廣告，即係我哋趁滴露，即係近而家仲有啲咁封建嘅嘢呢，係令我非常之驚訝，而且有個公司咁大嘅公司，滴露係英國公司，咁拎出嚟做廣告嚇。細個嗰陣，我最鍾意坐喺爸爸單車後面，一路踩，一路長大。我慢慢長高，爸爸亦慢慢變老，直到有一日，我先發現爸爸真係開始老咗，記性冇以前咁好，起身行幾步，關節都冇以前咁輕鬆。就快父親節，我唔想只係講一句多謝，我想幫佢由日常保養開始，活力、關節、髮線、男士健康、血糖管理，一次過照顧多啲。父親節研健逆齡呵護套裝，送爸爸一份真正用得着嘅關心。好啦，嗱呢個套裝嚇，呢個就係6月底嚇，最後幾日啦，呢個就係嚇。咁呢個就係好抵㗎啦，當然係有450mg 嘅 100mg 嘅白藜蘆醇，同埋幫你消化白藜蘆醇嘅亞精胺，照顧埋你嘅血糖咯。呢一個就係呢一個關節，呢個軟骨，呢個獵戶素，呢個就係活化素，同埋呢個腦退化症，1504蚊，呢個係。最後幾多日啊？最後8日啊，最後8日9日。滴露嘅廣告做乜嘢嘢咧？呢個係嚇呢個廣告嘅視頻啊，係長達5分鐘，係用男主角嘅視覺展開，講男主角發現個女仔有同居史，選擇分手，係講出啲咁嘅説話。呢個係我話你點解咁識嘅咧？原來係人哋教過嘅。真係唔自愛，同人哋同居咁耐，我唔係第一次，但係我未來嘅老婆就唔得，即係佢唔係，佢又有性經驗，但係個老婆就唔得。仲好，我遇見而家呢個佢乾乾淨淨啊，冇被別嘅男人污染過，好不容易揾到個純嘅啊！但我突然發現，點解唔告訴我哋有同居史呢？原來我享受嘅一切都係二手服務。我話你點解咁識嘅呢？原來係人哋調教過嘅。哇！輿論嘩然啊！呢個就係咁，仲未收翻喎。嗰個問題係呢個廣告點會出到街啊？呢個係嚇，呢個係去到呢一個嗰個廣告公司滴露公司，一間英國公司，點可以批准啲咁嘅廣告呢？佢係代表一套價值觀嘅，呢個父權思想，呢個就係呢個貞操觀由邊度嚟嘅呢？即係咁樣嗱。我首先解釋俾大家聽，男人呢就好驚個女人呢就出軌嘅，女人呢驚個男人呢就唔係驚個男人出軌喎，比較冇咁驚，有啲人都介意，係好驚個男人呢愛上咗第二個。點解啊？個分別就係因為個女人永遠知道個 BB 係佢生嘅，因為佢睇住佢生出嚟啊嘛。個男人呢冇 DNA 測試嗰時咧係唔知嘅，咁唔知呢就要 keep 住嗰個女人，監視住個女人，等佢唔好俾第二個男人呢就係佔咗便宜。如果唔係呢，就好容易呢，就係辛辛苦苦養大個仔呢，發現唔係你嘅喎。呢個就係而家經常有咁嘅事發生喎。咁於是咧就好重視男方嘅血統，呢個咧係由農業文明而嚟嘅。農業文明之前啊 ，hunter-gatherer 社會咧，啲男士周圍走啊，啲男人咁啊有女權社會嘅，因為嗰啲gatherer 咧係定居，嗰啲 hunter 咧就可以流動，其實係咁解。咁就係呢個男權社會啊，係同農業咧係不可分割嘅。農業就產生咗土地，土地就講嗰個財產繼承權係點啦？呢個就係就好講嗰個血統純正，因為尤其是中國儒家精神啊，好講嗰個宗法問題。宗法問題就係講嗰個呢個家庭嘅血統嘅繼承，呢個就係咁。於是為咗血統純正咧，佢哋要控制啲女人。其實喺唐朝嗰時咧，呢個貞操呢個觀念咧唔重要喎。你發現咧係宋明理學嗰陣時咧推到極端
係餓死事小，失節事大。即係咧嗰個老公死咗，個女婿死咗，嗰啲老婆咧嗰啲爸爸咧可以咧關住個女，監生餓死佢，話佢咧就守節而死，攞呢個貞節牌坊，即係咁樣樣嘅呢個係就猛強調呢啲嘢嘅。而咧即係中國啊，歷代咧都有啲搶親嘅風俗，即係有啲男人去搶咗啲女人啊，或者強姦咗啲女人咧。從來啊，後來嘅調解咧都係斷合不斷離嘅，即係個女人俾男人掂過咗之後咧，罰嗰個男人同佢結婚嘅，呢個就係而家喺印度仲有呢啲咁嘅 situation 嘅，仲係要強姦咗就要佢同佢結婚，呢個就係好啦。因此啊，嗱喺呢度我講啲常識俾大家聽。其實點解開始宋朝開始紮腳咧？其實就係咁解嘅。你強調貞操咧，紮腳咧係屈斷咗隻腳嘅。其實腳背咧係屈斷咗，屈斷咗咧就變咗咁樣嘅腳變啦，係一個殘廢嘅腳。殘廢嘅腳咧，你根本咧行起上嚟好唔方便，扭下，係限制咗個女人嘅行動，等佢冇咗行動自由，限制咗佢人生。呢個係一個非常殘酷嘅嘢。呢一種咁嘅對女權嘅踐踏對女人權利嘅踐踏，即係咧喺農業社會咧，就因為男人個男字嘅田字加個力字啊嘛，即係男人咧耕田咧就好啲嘅，就大力啲啊嘛。去到近代社會咧係完全唔存在嘅咯，已經係結果咧係已經被淘汰㗎啦。五四運動。其中最出名嘅一本書就係《家春秋》，《家春秋》就講婚姻自主嘅，其實係而家已經呢個唔係 issue， 所以咧《家春秋》咧就唔興講自由戀愛，講男女平等，講咗咁耐，呢個係結果咧翻去講呢啲咁樣嘅嘢。五四運動精神就係批評吃人的禮教，呢個就係狂人日記，每個字都係吃人，即係講點樣逼嗰啲女人點樣冇自由戀愛，呢個就係講德先生同蔡先生呢個就呢個科學同埋呢一個係民主，講白話文。咁咧呢個就係打倒孔家店。對於呢啲咁嘅思想，我都話啦，我去中國咁多地方咧，令我驚訝嘅就係你去鄉村地方咧，可以乜都冇，一定有貞節牌坊，一定有貞節牌坊。呢套嘢咧係根深蒂固嘅，呢個就係點解而家復活咧？呢個同習近平有關。習近平嘅思想係違反現代思想嘅，佢係男人咧要陽光嘅，唔可以娘包嘅，唔可以戴耳環嘅。女人咧就要端莊嘅，家庭咧就要穩定，要服從呢個家長嘅。其實咧，你呢啲咁樣嘅強權統治嘅人咧，好多都係強調社會秩序，強調回歸傳統嘅。即係等於你唔知咧，中國軍閥時代咧，嗰啲軍閥咧，包括陳樹渠咧，都係叫人讀經嘅，呢個係教人哋讀經嘅。回歸傳統，服從秩序，服從階級，呢個咧就係回歸。習近平係唯一由江澤民到而家唯一一個政治局入邊一個女人都冇嘅人，呢個就係呢個滴露係最大嘅諷刺，因為滴露係一隻英國牌子，係消毒細菌呢個係而家咧就變咗消毒女性喎，覺得咧好似女人咧係污染物咁洗由入邊洗到出邊，洗到乾淨咗喎。呢個點解係咁咧？你要經過文案審核、客戶品牌呢啲牌子有 branding 噶嘛，要通過。點解冇人覺得有問題咧？點解管廣告嘅機構大陸最中意㗎啦？啲公共機構唔要佢立即下架咧？呢個咁樣嘅侮辱呢個女性，其實都係對呢個 LGBTQ 嘅現代思維嘅一個反動嚟嘅。
喺韓國亦都有，即係等於厭女文化一樣，同樣係一種呢一個左翼呢一個覺醒文化嘅一種反動嚟嘅。最可怕嘅唔係廣告翻車，唔係一句失言一個失誤，一到死咗嘅思想重新包裝、重新販賣同接受啊！呢啲封建思想要排除係咁困難啊！香港咧就唔係，香港女人大晒嘅，香港女人呢個讀大學醫科工程都多過男人嘅，呢個係高級職位，呢個係嗱。而家仲有嘅呢啲咁嚴重嘅嘢，我講俾你聽啊！印度嘅種姓宗教嘅殘餘啊，呢個係呢個係就係一定要家族話嚟俾你聽嫁邊個。如果你嫁一個種族低過你嘅人咧，種姓低過你屋企人可以去殺死你哋兩個喎。呢個係阿拉伯國家全部要戴面膜，其實面紗其實就似唔係從來都係咁喎。係呢個穆罕默德搬咗去麥地那，就准許一個人娶4個老婆之後，女人變咗一種稀有物。於是咧，你就要保持佢嘅神秘性，唔好俾人哋侵犯咗。於是唔可以獨自出街，出街咧要親友陪同，即係嚴格嘅阿富汗嗰啲地方係咁樣嘅，去到咁嘅，冇屋企男人陪同咧係唔可以去街。呢個沙地阿拉伯選美咧係淨係見到隻眼嘅啫，全身笠滿晒，就因為你諗下喺呢啲阿拉伯國家，如果有啲人娶4個老婆嘅話，有幾多人冇老婆呢？咁嗰啲冇老婆嘅人呢，就會產生性飢渴嘅，會黐線嘅，真係啲大笨象呢，好耐都冇得 mating 咧，就會黐線，嗰個就叫 must，M-U-S-T。嗰啲男人見到你露出隻手指啫，就想強姦你噶啦。咁於是啲女人咧就全部收起佢。嗱，而家最封建餘毒最犀利嘅地方係非洲，係阿拉伯國家，係印度。呢個就係中國。我哋以為已經擺脫咗呢套嘢，結果原來我哋冇擺脫到。呢個係嗱，呢個就物嚟賣完㗎啦。呢隻嘢最後呢幾日我諗係賣晒㗎。提升細胞能量嘅 MMN 呢個係一生只可以日買一次嘅啫。你如果從來未買過呢，我就等你試下 MMN。你個 account 咧可以買一次，一生一次。提升細胞能量180蚊係抵到唔限，你試下呢個係食一次，你又會覺得能量咧係令你震驚嘅。呢個係好啦。台灣零食啤酒套裝沈家花生60蚊，就送2罐金牌啤酒。高坑牛肉乾78蚊，送2罐金牌啤酒。世界盃零食啤酒套裝，一個豐台味厚切爆汁肉乾，2條日本三文魚棒好食嘅，加一個台灣泰魯蛋白 puff 脆球 puff 嚟嘅，送2罐啤酒，加埋88蚊啫，好嘛？